阿門。但係佢有啲問過我，聖經係咪咁寫？梗係唔係啦。聖經只係話10%係屬於主嘅。當你奉獻嗰10%嘅時候，唔好覺得自己好偉大，啱唔啱？因為如果你個袋入邊有我哋錢，係咪冇錢係我哋？你個袋有我哋100歐元，然後你還翻俾我，我咪應該好開心咁講，多謝你還翻啲錢俾我，係定唔係？如果冇錢係我哋，咁你個袋度你俾翻嗰100歐元我會點？我會開心定唔開心？佢感覺，因為係我哋，啱唔啱？但係如果你只係俾翻50，我自己留翻50，我會點睇？一係你就問我借我話好，一係我就話你係賊，因為個錢係我哋，啱唔啱？所以上帝話你哋係當納嘅1/10同公物上奪取咗我哋嘅，佢係話嗰啲係屬於我哋。所以有啲人覺得自己好慷慨，唔好佢嘅，因為由你將生命交俾耶穌嗰刻起，你哋100%都係屬於上帝嘅。因為聖經話佢係用重價將你買翻嚟嘅，意思係正如保羅所講，我哋係基督嘅奴僕。奴隸有權利咩？奴隸有糧出咩？咁所以當奴隸工作賺錢嘅時候，冇錢係屬於邊個嘅？當奴隸工作賺錢嘅時候，冇錢係屬於邊個嘅？所以當你工作嘅時候，如果你係基督徒，冇錢係屬於邊個嘅？係上帝嘅。上帝話睇下，冇錢全部都係我嘅，但我俾90%你，唔係你俾翻1/10出嚟，係冇俾翻90你，記住呢點。阿門。唔係你奉獻1/10，係冇將原本屬於佢嘅90俾佢嚟。阿門。用聖經嘅眼光去諗。佢話嗰1/10係要供應我哋家、我哋教會同我哋事工，呢部分係我留翻嘅，而你可以靠住嗰90去生活。所以每次我哋靠嗰90生活嘅時候，既然佢錢唔係你哋，啱唔啱？係咪你哋？唔係，所以你唔可以亂使錢買衫，因為嗰90錢都係上帝嘅。所以我手上剩翻啲90，我要好好管理，用咗我哋家、我哋屋企人重要嘅事同宣教上面，因為啲錢唔係我哋，係咁嘅。所以理財好重要，因為冇錢係上帝嘅錢。同樣道理，當我哋喺度管理嘅時候，我哋喺度工作嘅人，係咪？你哋知道教會有人負責工作，處理1/10奉獻同公物，例如去宣教嘅時候，我哋好清楚佢錢唔係我哋嘅，啱唔啱？係上帝嘅。如果我哋管理得唔好，我哋就係管理得唔好上帝嘅錢。當我管理得唔好上帝嘅錢，上帝會俾更多錢我，定係俾少啲錢我？淡就有個人話，但我做極都係冇，做極都係輸晒，係因為你處理得唔好，上帝俾你嗰90，佢就唔會再俾多90你。假設你係一間公司嘅老闆，你睇出嚟將90%交俾嗰個人，同佢講你處理啦。如果嗰個人處理得唔好，你會點做？你會俾多啲錢嘅，定係俾少啲？你會揾另一個人去幫你管錢係嘛？一個識得好好處理嘅人，佢上帝都係㗎。佢哋嘅心冇到我哋理解唔到嘅數學邏輯。阿邊，所以你睇下呢個女人，佢行埋去打破咗個樽。猶大就話：咦，我哋本來可以冇乜分俾窮人㗎嘛？耶穌點樣答啊？窮人會一直喺你嘅當中。呢件事佢係用先知嘅方式預示緊我哋安葬，因為以前有人死咗，佢哋會搽油。點解要搽香油呢？因為死人過咗幾日就會發臭。我哋去過委內瑞拉，我保證過咗幾日嘅屍體真係好臭。所以佢哋會搽呢啲油，而呢樣嘢象徵住基督嘅身體。所以如果我祝福基督嘅身體係冇問題嘅，基督嘅身體就係耶穌嘅教會。有時上帝會叫我哋為咗教會本身嘅目的去祝福佢哋教會。阿邊，但係我哋仲有另一段經文，其實我覺得係兩個唔同嘅人，就係馬大同瑪利亞。你冇記唔記得？當時馬大喺度忙緊做家務，而瑪利亞嗰陣大家聚埋咗喺屋企，即係拉撒路嘅屋企。拉撒路死嘅，你哋記唔記得拉撒路死嘅？跟住拉撒路復活嘅，係咪？我覺得佢係我哋唔識嘅最偉大傳道人，因為只要拉撒路企嘅廣場，啲人就會話上帝真係存在，因為佢死咗5日。傳道人根本唔使開口，拉撒路，你望住佢就會話上帝真係存在。
拉撒路死嘅，復活嘅。咁佢嘅拉撒路屋企聚會啦，瑪利亞攞出一個肉盾，嗰樣嘢放咗今日就係1年嘅人工，起碼即係今日嘅25000到3萬歐元一個肉盾。嗰樣嘢係佢嘅嫁妝，好可能係用嚟結婚嘅。咁做咗啲咩？佢打破咗個樽，幫耶穌洗腳，跟住猶大又喺度好唔高興。佢做緊咩呢？呢個係冇表達感謝嘅方式。佢唔係淨係口頭講句多謝耶穌。點解佢會咁樣感謝佢？因為佢冇出嚟嘅最珍貴嘅嘢，話我唔理結唔結到婚，我淨係想榮耀你。因為佢哋係2個同哥哥一齊住嘅女人，即係話如果佢哋同哥哥住，就代表佢哋已經冇咗父母，哥哥負責照顧佢哋。佢嗰個年代，男人係要照顧女人嘅。如果冇佢哋嘅哥哥，又冇其他親人呢？通常一係就要去做妓女，一係就因為有信仰唔想做妓女，而要去乞食或者執人哋剩低嘅莊稼。根據聖經嘅律法，當啲人收割嘅時候，一定要留翻少少莊稼嘅地上邊俾窮人去執。嗰幾個女人過咗好幾日噩夢般嘅生活。我哋係信徒，所以就算窮都要過落去。我哋已經冇人保護啦，因為我哥哥已經死咗。所以唔單止係哥哥死咗咁簡單，而係我哋未來都會變得好慘。當佢哋見到耶穌令佢哋哥哥復活嘅時候，耶穌唔單止還翻個哥哥俾佢哋，仲俾翻個未來嘅地。佢喺耶穌面前話：我唔再介意聽日會點，我今日要榮耀你，用我最好嘅嘢嘅榮耀你。我最好嘅嘢就係呢個玉瓶，呢個係我將來結婚用嘅，亦係我唯一嘅積蓄，因為佢已經冇其他噶啦。我哋你面前打破嘅，係想同你講，多謝你係我哋神，多謝你救翻我哥哥，仲俾咗個未來我。所以重點唔係個玉瓶，而係喺當時獻上嚟嘅嘢。我將我最好嚟哋獻俾神，呢個就係我榮耀你嘅方式。阿門。我最好睇嘢，當我將最好咁獻俾神，就好似嗰啲極之珍貴純正嘅真邊入香膏嘅。當我獻上最好嘅撒母耳記入邊就係咁講，尊重神嘅，神必睇重嘅。事實上，當猶大責備嗰個女人嘅時候，佢馬可福音14章7節，耶穌係咁樣回答嘅，佢已經盡咗力啦。佢係為咗我安葬嘅事，預先將香膏膏喺我身上。我老實話，你冇聽，無論嘅世界邊度傳福音，呢個女人所做嘅事都會被傳頌，冇紀念嘅。即係話耶穌喺2000年前就講過，全世界嘅人都要知道，曾經有一個女人係咁樣愛我嘅。耶穌榮耀嘅，係因為佢先榮耀嘅耶穌。如果唔係嘅，我哋今日可能根本唔知佢係邊個。但係今日嘅聞名天下，全世界嘅聖經都記載住呢個女人懂得點樣去愛，而耶穌亦透過佢哋實際行動感受到咗呢份愛。佢係點樣感受到嘅？係透過實際行動。仲有一樣好有趣嘅事就係，當你榮耀神嘅時候，你就會見證到神蹟。因為如果我哋仲記得聖經入邊有一個女人，佢知道先知以利沙嘅附近，就喺自己屋企為先知預備咗一間房。你哋仲記唔記得呢個故事？佢整咗間房，諗騰出咗一間房。當時嘅屋好細，佢話先知每次經過呢度，佢都會有啲食，亦都會有一個地方同埋一張嘅佢角，因為先知祝福咗我哋生命。而佢每次去到嗰度都會喺嗰度嘅。到咗某個時刻，冇問佢話，但係呢個女人想要嘅咩呢？我哋可以點樣祝福佢？佢哋就話睇下佢嘅仔女。於是佢就祈禱，嗰個女人就懷孕啦。只係因為佢為神嘅僕人預備咗一間房。聖經話，就算只係俾一杯水，我哋其中一個門徒，因為佢哋係我哋門徒，都會得到賞賜。唔係因為嗰個門徒本身，而係因為佢係我嘅門徒。尊重嘅就係尊重我，尊重先知就係尊重神。阿門。呢件事係咁重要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呢個女人個仔突然間死咗。佢哋做乜啲咩？咁派人去請先知，你俾佢個仔我，而家你要令佢復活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嗰個仔復活咗，因為神會尊重嗰啲人。我哋要學習尊重，唔單止係一種說話方式，尊重跟隨你嘅人，尊重你嘅導師，尊重你嘅牧師，尊重你嘅父母，尊重任何祝福你嘅人。就算佢唔係，如果係一位祝福過你嘅牧師，就送份奉獻俾佢，用某種方式去表達尊重。當我哋舉辦溫研討會嘅時候，我哋會非常尊重睇到佢講道者。
因為我相信當我尊重佢嘅恩膏，我就會領受到佢嘅恩膏。冇人要求我哋嚟做，但我哋會盡力做到最好。一個人認為最好嘅嘢，未必係另一個人認為最好嘅。有啲人最好嘅嘢可能只係麵包同香蕉，但如果嗰樣已經係你最好嘅麵包同香蕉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阿門！你哋仲記唔記得嗰個得2粒銀仔嘅女人？嗰啲錢根本唔算係咩，就好似2粒5分錢銀仔咁，值幾多錢啫？佢都唔值，但佢已經俾咗全部出嚟。佢當時就只有嗰2粒5分錢銀仔，所以呢，我可能俾100蚊，但我有1萬蚊嘅手。佢當時嗰2粒銀仔放咗今日就係5分錢。佢話我想用我呢2粒銀仔嚟尊重神，佢哋之後會點算呢？唔知呢，可能佢連飯都冇得食，但佢選擇佢尊重。當一個人付出所有嘅時候，佢可能會話之後我唔食㗎喇。阿門！我以前都試過咁樣，我相信你哋好多人都試過。當時我要選，我要諗係我自己食飯定係納1/10奉獻。我哋考納1/10奉獻，係我自己食飯定係做奉獻，就算嗰份奉獻好少。每次我哋做之後呢，神蹟都會發生，因為神唔會欠任何一個人。我哋成日生活嘅恐懼入邊，我哋要學習多啲憑信心生活。我哋太過膽小啦，成日想同神講條件，真係太過膽小。當你尊崇佢嘅時候，呢樣嘢同經濟無關，而係關乎一份榮幸去講，主啊，喺我同你之間，我選擇你。咁我同你之間，我永遠都會選擇你。我同你哋講過，喺我人生最艱難嘅時候，我連奉獻嘅散銀都冇。我話，但我一定要奉獻嘅嘢，我唔可以空手攞到神面前。識我哋人都知，我以前去奉獻嘅時候會咁樣做。我奉獻我自己，我已經冇其他嘅啦。有時你真係冇都冇，只係得返你自己。我記得嗰陣奉獻嘅時候，我行埋去手入邊佢都冇，就咁樣做。我話主啊，我唯一擁有嘅就係我自己，而我係屬於你嘅。我哋先知性嘅意義上將自己奉獻出去，咁我就唔會空手企喺神面前。你睇下聖經點講，出埃及記23章15節，邊個都唔可以空手啲朝見我。喺意大利呢，佢亦都係禮貌。你哋知㗎啦，係咪？喺意大利呢，如果你去人哋屋企食晏或者食晚飯呢，通常都會帶份禮物，無論大份定細份都好。呢個係一種表示，多謝你請我食飯，所以帶少少心意。你哋知唔知係要咁做嘅？好啦，喺意大利係㗎，其實周圍都係嘅。所以你去人哋屋企，無論係雪糕又好，佢都好，總之係一份禮物，代表我唔係空手而嚟，多謝你嘅邀請。你睇下呢間教會仲會教埋禮貌，真係好阿邊。神都係咁講，邊個都唔可以空手睇見我。以前呢啲人呢去榮耀神嘅時候呢，一定會帶份祭物，帶隻羊，而且唔會係最差嗰份。事實上，神係唔會接受跛啲或者盲啲牲畜嘅，因為如果有人話，我呢隻羊盲啲冇人要，不如咁去送俾神啦。佢會話。唔好意思，你要俾最好嘅我，因為我已經將最好嘅俾佢你，我將我個仔爺嘅基督都俾埋你，嗰份係我最珍貴嘅禮物。我得一個仔，我都俾咗你，起碼你唔好俾隻跛咗我，你要俾你最好嗰隻。阿邊最好同埋最貴嗰隻，俾最貴嘅其實係一種表示，就係話你俾得最好嘅我，我亦都將最好嘅獻翻俾你。神會尊崇嗰啲尊崇嗰啲人，但係呢種尊崇係要實際嘅，一齊講。係點樣話？聖經入邊嘅尊崇係要實際嘅。阿邊，最後我用呢段經文嘅結束，約翰一書3章18節，小子們，我哋相愛，唔好只係喺言語同條喺上面，總要嘅行為同誠實上面。請大家同我一齊讀出呢句經文，小子們邊，我哋相愛，唔好單單只係喺言語同條嘢上邊，而係總要嘅行為同誠實上邊，真正咁去實踐出嚟。因為呢，我哋要記住呢，長遠嚟講，就算係我哋如果有人成日講我愛你，但從來都冇表現出嚟嗰句，第一聽落好窩心嘅我愛你，慢慢就會變得好乏味，只係一句嘅行動嘅空話。去家庭生活嗰啲人或者有個朋友嘅人都會明白。你知啦，當有人話我哋係朋友，但我一直俾，永遠都係單向嘅。單向嘅友誼係唔存在嘅，嗰啲叫使命，我係咁樣稱呼語嘅。嗰種係單向嘅，只係由我付出，因為上帝叫我照顧嗰個人，
我就去照顧。但嗰啲係使命，友誼係另一回事。友誼係我付出，你亦都有回報，係咪？關係又係另一回事，我付出，你亦都有回報。所以上帝話，當有人祝福你嘅時候，你都要揾個方法去祝福返嗰個人。阿門。因為愛從來都唔係單向嘅。上帝愛世人，甚至賜下佢嘅獨生子。點解佢要賜低？係為咗得到我哋。所以佢賜下個仔，而我哋就將生命獻返俾賜下個仔嚟嘅。所以上帝賜下個仔係為咗得到全人類。阿門。愛總係會有回應嘅，而尊榮同埋尊重嘅首要方式就係俾出實質嘅回應。我相信主透過經濟嘅磨練，我哋係想我哋學識嘅生活中，用我哋嘅生命去尊榮嘅。咁你可能會話嚇，但係如果我哋錢呢，將上帝擺喺首位，將上帝擺咗首位，本身就係一件好實質嘅事。就算係咁，屋企幫老婆做家務都係好實質嘅，因為而家喺意大利咧，兩公婆都要返工，唔係話如果得一個咁屋企，咁你就可以話好啦，我哋出邊做咗嘢。但係而家兩個人都要返工，你仲可以講咩？佢又要返工，又要湊仔，返到嚟仲要一個人做晒所有嘢，就因為你係一家之主。如果兩個人都返工，兩個人都要幫手。有時實質嘅行動只係陪伴，有時只係熄咗部電視，唔好再耐啲佢哋坐喺度，俾多啲關注你嘅仔女。所以主想教我哋一個實質嘅方式，係要我哋付出代價嘅。哎呀！但我好辛苦啊！我返到嚟好嘅，正因為辛苦，你先至係向仔女證明緊你咁。爸爸返到嚟好嚟，做咗10個鐘頭嘅，而家坐喺地下同你玩啊！嗰一刻我最唔想做嘅就係同你玩，我簡直攞到死嘅嘢。但我依然會咁做，因為我用實質嘅行動去愛你。實質嘅愛總係會被深深感受到，咁我哋心入面係好受歡迎。阿門。所以如果我哋想尊榮上帝、尊重人，就要學識做一個實事求是嘅人。阿門。請起立，我哋一齊祈禱。同我一齊講，勝過言語。我獻俾上帝嘅嘢，一定係對我有價值嘅。唔係話你老公或者老婆生日你就求其送嘅，唔值錢嚟俾佢哋。但係轉頭你就去買嘅電單車 BMX 咧，就係冇架車，要2萬歐元，送俾老婆份禮物呢，50蚊。你啱啱同佢講嗰啲咩？我愛我嘅電單車，係咪？因為從我哋肯使幾多錢，肯花幾多時間就冇得出嚟。係冇得出嚟，嗰種尊重係好具體嘅。阿門。我好愛你嘅，但我每日做足20個鐘頭嘅，完全唔返屋企。唔係，你唔係真係咁愛我，係需要平衡嘅。我唔係講緊緊急情況，因為真係有陣時真係好急，我哋需要搏命，我係為咗愛而搏命。阿門。我係講緊平衡，因為就算要搏命，我都要係為咗愛而搏命。我哋仔女會話爸爸媽媽係為咗愛而咁辛苦。你哋知唔知我做牧師嗰陣見到啲咩？喺意大利呢度，我見過南美裔或者外國人嘅仔女係點樣孝順父母，亦見過意大利人嘅仔女，兩者係有分別嘅。你知唔知分別嘅邊？嗰啲南美裔或者外國人嘅仔女，佢哋第一代移民嚟到就去抹地，就算佢哋有大學學位，甚至係高學歷，但係佢呢度唔被承認，所以佢哋要去通宵工作，抹地，幫老人家抹身，照顧細路。我見到佢仔女攞住父母為咗養活咗佢，去做埋晒佢嘅辛苦嘅工作。佢哋會用另一種方式去孝順父母。有人話佢哋唔反叛喎，爸爸雖然成日唔喺度，但佢係為咗愛先唔喺度，而唔係因為同朋友出去玩或者去打網球。佢唔喺度係因為佢日以繼夜嚟做嘢，打成20份工。嗰啲仔女健康成長，記住並孝順父母。佢哋會話：如果我今日讀到大學，係因為我爸爸以前喺嗰度洗大餅做通宵。
仔女見到咁樣呢，就會識得孝順。然後我見到意大利人嘅仔女呢，佢哋可能佢都有爸爸做咩工都好，佢哋都唔識孝順，因為佢哋覺得得到佢哋係理所當然嘅。呢啲嘢從來都唔係理所當然，佢哋係必然嘅。阿門。當然呢，唔係每個人都係完美嘅，有時我都會好啲，我會問呢，點解會咁？你話你同父母關係唔好，但佢哋為咗你搏晒命，你竟然仲怪咗佢？你喺度唔使做嘅，只係讀大學，而佢哋就喺度為你搏命。呢啲唔係孝順父母，起碼你要尊重啲嘅，起碼要幫下佢嘅，起碼喺週末嘅時候同爸爸講，爸爸你去清潔辦公室啦，我同你一齊去。就算你唔俾錢我都得，因為你為咗我哋真係做到嘔心傾血。明唔明白？以前係比較容易嘅，因為父母同埋家庭都係做多好多嘢，嗰陣時係辛苦好多嘢。我哋嘅祖父母就係咁樣做，先至創造到今日意大利嘅財富。呢啲祖父母做嘢做到好誇張，所以以前嘅仔女係會尊重父母好多。但係而家你俾晒所有啲嘢嘅，好似理所當然咁，千祈唔好等個仔女覺得係老奉，呢啲唔係老奉嘅。阿門，唔好幫佢哋鋪平條路，因為到頭嚟佢哋仲會對你反轉豬肚。唔好幫佢哋，要佢哋做嘢，等佢哋明白勞動嘅代價，明白你為佢哋付出咗幾多，咁樣對佢哋先至係好。阿門。我哋唔好以為聖經入邊所有家庭都係完美嘅，因為有時我哋會話基督徒，我哋想象中嘅基督徒家庭，朝早起身就講方言，卡拉巴山達拉，然後另一個就打開聖經話，我感應到今朝有個預言，哈利路亞。事實並唔係咁，聖經本身就記載咗好多家庭入邊嘅混亂嘅，你睇下。亞當同夏娃，睇下開頭就知。亞當同夏娃有咩問題？做父母嘅嘢都唔講。你哋以為兄弟之間嘅問題係咁，佢哋互相殘殺嗰陣先出現咗咩？梗係唔係啦。缺席嘅父母見到有問題，但係就粒聲唔出問題。之後我哋又發現到咩問題呢？以撒佢對兩個仔嘅差別待遇真係好誇張。一個係阿媽嘅心肝 thrill， 所以我喺家庭入邊發生嘅所有嘅喺聖經嘅家庭入邊都揾得到。阿門。睇下雅各，雅各有12個仔，佢去 Zara 去 Louis Vuitton， 淨係買咗一件 Louis Vuitton 俾其中一個，其他嗰啲就住 OVS。佢話點解淨係俾 Louis Vuitton 嗰個？佢仲着住件衫行咁行去。其他兄弟就問，但我哋算係咩啊？執翻嚟嘅。你睇下，佢咁樣做，你以為個老豆係為咗好，其實係害嘅。因為其他兄弟都好憎嘅，仲將佢掉入個窿度，賣佢哋去做奴隸。雖然之後上帝將一切化為祝福，但你睇下個老豆犯咗錯，喺12個仔入邊，淨係俾 Louis Vuitton 其中一個，其他嗰啲着 OVS 嘅就會問點解啊？每個家庭都會犯錯。淡好消息係咩呢？就係上帝會拉返我哋一把，帶領我哋行返正路，絕對唔可以對仔女大細超。我哋亦都絕對唔可以缺席。我哋要如果見到有問題，就要即刻去處理嗰個問題。哎呀，我個仔唔知點算啊！喺凌晨5點先返屋企，佢甚至唔明你嘅瞳孔係咁樣嘅，係咩？對靚眼。你一定要做嘅嘢，唔好扮嘅嘢，去質問嘅。喂，凌晨5點啦，呢度唔係酒店嚟嘅，係咪？但係我呢，只要你未夠18歲，酒店就午夜12點移門，或者一啲，我唔知。你想幾時 evil 就幾時 evil，你自己決定幾時閂門，呢啲係你哋嘅事。你一定要講啊！但係我呢，佢唔知想唔想去教會，佢抵得嘅。只要住喺度就要去教會，但係佢唔中意，理得嘅啊！就算唔中意都要留喺度，乖乖地，唔使中意，就喺嗰度。因為呢度屋係我哋嘅規矩，都係我哋嘅。但我大個仔啦，我想帶女朋友翻嚟，我個仔唔信教，我想帶女朋友翻屋企。呢間酒店呢，喺呢度唔係時鐘酒店，妓女。咁我屋企唔可以一齊諗，就係諗但佢會唔開心，佢就由得佢唔開心。阿門。另一件事呢，佢搬走之後拆咗個咁嘅，
完噶啦。呢幾日我同一個家庭食晏，我好中意佢嘅。佢嘅話個仔一搬走，佢哋係南美洲人，個仔一搬走，嗰啲就拆咗，就算翻嚟都揾唔翻。喺美國，你去讀大學之後就唔會再翻父母屋企住，無論你係男係女，你大個啦，係成年人，自己搞掂嘅。阿門啊！但係呢個係意大利文化，事實上我哋要有啲嘢要打破，有啲要保留。意大利人好熱情好客呢，我哋保留呢樣嘢，因為符合聖經，但所有唔符合聖經嘅我哋都唔要。阿門。佢搬走嘅隨時歡迎翻嚟，星期日過嚟食飯，但除非發生悲劇，否則唔可以住喺度。但我哋錢我理得你，自己搞掂嘅。阿門。我記得 Subira 牧師有一次同我哋講佢個仔讀大學嘅事，佢同個仔講，我哋有咁多錢供你讀大學，冇錢用晒就自己搞掂，去工作祈禱禁食都係好事。佢話佢個仔後嚟冇晒錢，打電話佢話你知啦，我冇晒錢啊。阿媽就話陰公咯，冇咩陰公收聲啦。咁做阿媽佢總係想話陰公，佢係男人嚟嘅，佢會點啫？3日唔食嘅禁食，學下禁食對仔女總係有益嘅。咁好啦，後來佢個仔遇到神蹟，因為有個男仔望住佢，仲請佢食㗎。佢第一次體驗到上帝嘅供應。睇下上帝幾咁周到。但係 Subira 牧師話，你以為我話唔寄錢俾你嗰陣我唔難受咩？當然啦，我有祈禱，主啊，求你供應嘅，但你唔可以做呢啲嘢，否則你幫唔到佢哋。阿門。我多謝神啦。有一次我阿媽話酒店夠鐘啦，午夜12點酒店就會閂門。我同我細妹呢，佢而家係個牧師呢，我哋12點半先到，佢哋門後邊話酒店已經 left 噶啦。咁我哋就問，咁我哋去邊度嚟啊？而家佢就唔會咁做啦，因為巴西好危險，我哋可能會喺街頭俾人殺嘅。我哋喺嗰度留到1點半，一直喺門後面。阿媽，我哋保證酒店 next 噶啦，聽朝7點先開。我哋就問嘅，我哋點算啊？我哋嗰陣仲係青少年，咁我就話好啦，去我個朋友屋企啦。我同我細妹咧喺凌晨1點半行去我朋友屋企咧，我敲門問啊，可唔可以開門啊？我哋可唔可以喺度噶？咁啦，入咗啦，我哋就喺朋友屋企咁嘅。我阿媽話佢成晚都冇噶，好擔心。但佢話如果嗰日我開咗門，就前功盡廢啦。佢係啱嘅，要堅定啲。我哋要教導呢啲男人同女人，唔係教嘅裙腳仔，我哋係教佢哋點樣面對人生。教佢嘅成長。阿門。如果有一個地方係我哋想教導佢哋嘅，就係呢度有神嘅話語嘅地方，佢哋會感激你嘅。我嗰陣時話我阿媽真係狠心，而家我會為咗鼓掌，我完全理解佢做得好，佢完全冇動搖過。你係唔可以動搖嘅，當你拒絕嘅，你會心痛。其實而家好多心理學家都有咁樣嘅研究，等我幫大家總結下重點啦。原來嗰啲身心健康、頭腦聰明，而且通常喺事業或者學業上都好有成就嘅仔女，往往都係由一啲比較嚴厲、對細路有要求嘅父母教導出嚟。係咪有規矩啊？係咪有㗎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心理學家話規矩會帶嚟安全感。如果呢度好黑，如果我哋熄晒燈，你會點做？你會即刻揾個安全嘅地方。如果我哋熄晒燈，我哋每個人第一件事就會揾啲扶住。呢啲就係規矩，規矩係要啊，但係我哋生活喺恩典之中。之後你再用恩典，當咁返佢，問佢尋晚過得點啊？阿媽好愛你，我哋做係因為我愛你，寶貝。阿門。